唔落得花生油嘅，唔係啊，個個師傅啊都識得用啲鵝膏嚟炆翻個鵝嘅。順德嘅師傅煮嘢唔係亂咁煮嘅，佢真係有原理嘅。尤其係炆鵝啊，鹽啊唔能夠早落㗎。如果你早落鹽啊，炆到佢死死實實啊，啲鵝唔好食嘅。你跟我咁做啊，一定成功。嗱，想食靚仔啲嘅鵝咧，你又想佢更加啲肉啊緊緻啲，食落去唔鞋嘅咧，一定要買隻老身嘅。如果你去燒鵝檔啊，買燒鵝食，如果嗰個師傅話燒鵝嚟嘅，但係冇呢粒嘢嘅，嗰個就燒鴨啦，唔係燒鵝啦。燒鵝一定要有呢隻計嘅，只有新鮮嘅貨先有呢陣衣喺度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買網上啊，或者你買雪藏嘅，就絕對冇呢隻鵝腳翼嘅衣噶啦，你唔使知有噶啦。食嘢講精先得嘅，唔係樣樣都俾人哋困鳩你咁就唔好啦。新鮮嘅鵝頭有得睇噶嘛，佢啲鵝衣鵝嘴啊，全部未撕嘅，撕開佢呢度咧脫得到嘅，咁先係新鮮嘅嘢。處理隻鵝啊，點樣處理咧？咁啊要跟阿妹姐學嘢啦。啊，冰山劈開啦，斬翻條頸落嚟。頸部咧，佢因為有喉啊，同埋有嗰個叫做淋巴咧，你就撕開佢，冰山劈開，一開二啊，咁啊沖洗乾淨佢。我哋斬鵝嘅時候啊，千祈唔好斬得太細嚿啊。咁咧嗱，一般斬件都斬到2公分左右闊，咁樣炆出嚟個鵝咪好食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你斬到啲丁咁樣，有冇食嘅？大嚿啊！有得食就夠就。首先咧，將啲黃皮乾咧，你想佢更容易入味咧，你改一改刀佢，一粒改成2、3粒。黃皮乾你個個知噶啦，空口食都得嘅，擔住就照食啦，當零食食都得嘅，10粒8粒，你中意食嘅你落多啲都唔怕嘅。好啊，嗱，炆呢個鵝咧，一樣學順德佬咁樣炆，係我哋師傅教嘅吓，就當佢酸梅鵝咁做就得噶啦，一路食一路流口水嘅，好似啲外母見女婿咁嘅，啲口水啊抌到落去，隻腳趾頭咧。順德師傅嘅技能啦啊！白鑊爆炒去血水，隻鑊熱夠熱，你擺佢落去會水出嚟，逼咗佢些少嘅，即係我哋叫烘啊，烘透佢。如果你冇呢隻白鑊咁爆炒過咧，佢冇咁香嘅。烘到佢透啦，我哋灒啲酒落去，然後再炒佢。嗱，喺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倒起佢啦，攞個炸呢啊或者咩嘢隔一隔佢，等陣間仲有靚仔嘢嘅。嗱，黃皮乾咧最怕就買嗰啲發晒黑嘅。嗰隻咧就一定係用重鹽去醃製嘅，食咗落去又過喉，而且啊滑仲多個肉，嘥氣啊！嗱，我哋今日用到呢隻啊，就最新培植嘅，冇核黃皮嚟嘅，佢係用輕鹽啊，即係嗰隻竹蜂鹽啊去醃製嘅，天然生晒嘅，仲要啊佢係冇核嘅，唔近口近脷嘅。哇！我哋啲上5寸啊下5寸啊，講嘢唔係咁醒嘅，戳住嘅，要佢嚟沖水啊當零食啊！唉，你真係好似我咁大聲啊，撈雞到不得了！要嚟啊炆鵝啦，煮餸啦，炆排骨啦，唉真係正到不得了！最主要啊佢係唔會確喉啊嘛，炆鵝咧唔落得花生油嘅。你想啊炆出嚟啊夠香嘅話咧，你一定要用翻嗰啲鵝膏啊！好啦，嗱個鑊略熱啦啊，放啲鵝油落去，即係叫鵝膏啊！有啲人話傻嘅，咪好肥？唔係噶，如果你炆呢個鵝啊，如果你落豬油、花生油、雜油咧嘥咗啦，唔好炆啦，原汁原味嘅鵝油爆翻佢用翻佢，你使乜鬼落花生油咩油啊？佢冇晒啲鵝味有咩用啊？鵝味係甘香噶嘛。以前啊，所以鄉下人咧點解咁識食咧？嗰啲叫靠山食山，就靠水食水啦。薑粒切成嘅薑粒擺落去爆炸一炸佢，薑可以略為多啲嘅吓，比你哋平時炒菜要多啲，因為咁樣搭配翻個鵝咧就更加香啦。但係一定要炸透佢，你千祈唔好嘥咗佢啊！唔係一陣間你俾豬肉鋪啊溝埋呢個鵝膏啊，佢略為乾身咧，佢就豬油渣咁樣噶啦。你金黃色你可以煮材料啦，白鑊爆炒佢個鵝啊，擺佢落去。大火炒都唔怕噶，有得炒就炒就得啦，當個股票咁炒啦，冇理佢。咁樣炆出嚟嘅鵝啊，唔單止香啊，滑嘅，酸酸甜甜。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哋上色啦，唔好上得太沉色，落些少嘅老抽，咩醬都唔使落噶，最後醬咩醬都唔使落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唔得金黃啊，因為啲黃皮乾炆出嚟酸酸甜甜金黃啊，就最靚仔嘅。你唔好落滾水啦，落滾水都唔夠靚嘅。唉，落支啤酒啦，啤酒。你落水冇咁香嘅，因為咧啤酒有槐花嚟嘅。煮材料啦，黃皮乾啦，擺埋佢落去啊，加幾粒冰糖。嗱，唔夠水你就加翻些少水，啱啱就浸個面。喺呢個時候仲要加樣嘢，白醋啊嚇，加匙羹倒落去啦，咁佢更加快腍啦，嚇又更加夠酸夠甜。為咗咧你哋喺屋企更方便咧，唔用鑊燜都得嘅，轉落個煲度燜都得㗎，燜佢40分鐘。嗱，燜好啦，落些少嘅鹽花，唔使落味精啊，大佬啊！你疏少，根據你嘅個人口味，唔使太鹹啊。但係燜嘢，你千祈唔好一早就落鹽啊，燜好先落。先食為敬啊！由於我哋呢隻鵝咧冇過分入味，所以出嚟嘅味道非常之和。落咗黃皮之後酸中帶甜啊，成隻鵝嘅味道又甘又香又開胃。最主要係做法好簡單，開船啦！